Hello，大家好。和記好馬呢，今日呢度星期二，天氣跑馬我度度一場馬呢比較好分嘅我度睇嗰啲馬呢，天氣馬呢，我都覺得呢都幾難搞噶啦，天氣馬都好亂天氣馬好亂我話你想睇和記好馬戰果嘅你手機寫和記好馬，手機彈咗出嚟就睇得到噶啦。我星期一就上到個圖片，你過嚟睇下我建議我和記好馬現場睇馬嗰啲戰果呢都可以㗎即係禮拜嗰場呢，新馬呢，和記好馬鍾意講新馬嘛，係嘛？我足之又成功咗啦。嗰個上海大亨新馬，我哋群組呢都講咗俾你哋聽到啦。上海大亨 win 杯我現場講呢。嗰陣時上海大亨呢嗰配呢就係10倍到，位置呢就40幾蚊。我亦同你哋講，我話如果你買潘頓嗰隻熱門呢會獨贏30幾蚊，不如買呢個位置42蚊，係嘛？我話現場睇到新馬真係靚㗎啦呢個14號11場14號。上海大軍，哇！呢隻馬真係犀利啊！田泰安騎得非常靚啊！田泰安呢啲馬有嘅，捉都捉唔住，係嘛？200零公尺仲係差唔多轉彎都差唔多尾咯，係咪啊？有陣時嗰啲馬呢，夠力嘅，你真係捉唔住㗎。你想點樣捉佢都捉唔住啊！你唔想去都唔得，嗰啲馬。教就係行啊嘛，哇！捐到出嚟真係都唔知佢喺邊度捐到出嚟咯，跑咗第一咯。呢啲新馬和記好馬就係睇到呢啲新馬，因為呢，我睇新馬呢係心得，自己嘅心得成操各方面要跟我先捉到呢隻新馬。呢隻新馬跑出嚟呢，150蚊嗰啲獨贏上海大軍真係有和記好馬捉新馬又得咗啦，係嘛？證明我哋現場睇馬係眼光都可以嘅我講到咧呢個即係你今日呢，星期二介紹場俾你哋參考啦，係講到第8場呢第8場呢，知勝係9號係惠特嘅賓德里奇佢呢度隔咗呢14日啫呢隻馬呢，我覺得呢隻馬呢幾次都隔咗幾日10零日又嚟㗎啦佢上一次跑係16都唔錯㗎跑到我呢而家跑長咗200跑1800。我話呢隻馬上一次都唔係跑到好盡㗎而家我睇佢呢次操咗1次嘅啫，我話覺得馬都唔錯，所以呢，我就介紹呢啲冷馬俾你哋有陣時你揀呢個莫維拉、潘頓布門嗰啲名騎師未必得我話俾你聽，而家嗰啲馬唔係咁容易捉你哋要小心嗰啲名騎師我呢，即係我都同你哋講，我捉呢啲馬呢，你係4重彩3重彩，係咪你一定要做下腳咁樣係咪即係等於禮拜一禮拜嗰個第1場要20幾倍嗰隻係咩光輝歲月係咪跑第4。你分係分到嗰隻嘅啫嘛，你4重彩係咪我早介紹嗰個第1場係咪嗰啲冷馬俾你哋都入咗4重彩
啊。咁我所以咧和記號碼咧繼續會讀啲號碼俾你哋啊。有陣時啲竹馬真係唔好信心，買嗰啲名牌騎師啊，有陣時未必得啊！我又唔中意捉嗰啲名牌騎師嘅我捉佢冷嗰啲嘢嘅咁我希望呢隻幫到大家啦，8場9號，希望幫到大家好，拜拜，聽日精神。